發哥，你揾咩啊？返香港揾食啦！6 hours later，喺飛機上邊啱啱睇下發哥食乜嘢。經過10幾20個鐘頭嘅飛機，發哥終於嚟到香港啦！你都知啦，發哥好搭地氣噶嘛，而家哋搭緊啲巴士去酒店。九龍城黃明記出名街。發哥，你又食嘢啊？係啊，又食啦！發哥，你做乜嘢啊？嚟掃街啊嘛，做乜嘢？發哥，你又食乜嘢啊？新鮮出爐蛋撻。有。哇，發哥呢個乜嘢啊？呢個鮮牛蛋治。哇，正喎！